起呢條橋嘅係邊個提出嚟呢？你哋好熟悉嘅，香港一位富商胡應湘係佢最早提出嚟嘅但係嗰陣時中國經濟落後，冇錢，要技術冇技術，要人員冇人員，要資金冇資金，所以早期嘅時候呢，中國起嗰啲橋呢就叫豆腐渣工程啊嘛而家呢起呢啲橋唔得㗎全部實時監控跟蹤喺呢一邊嘅。而行到呢度呢，深中大橋呢度係中間位啦。咁呢，佢而家亦都係世界第一橋，呢個跨海大橋，橋面單向4車行線，橋底到下面嘅海，到橋底到海面嗰度有幾高呢？最高㗎啦！而家目前所有嘅跨海大橋當中最高嘅，離海面最高76米，76米。我哋啱先呢所經過見到兩個呢，就好似一個南天門口嘅嗰兩條門柱270米，好勁㗎，90層樓咁高拉咗起身喺呢一邊咁非常之高。呢啲呢全部都係技術㗎啦咁我簡單同大家介紹啫咁詳細嗰啲嘢呢，等到我哋聽日翻嚟嘅時候都會經過呢一邊嘅但係喺呢一邊連接出去嘅話呢，就南海啦，呢度就南海一路咁沿住過去嘅。南海嘅區域大家知唔知道有幾大馬來西亞、印度尼西亞、菲律賓嗰邊嘅呢啲都係南海嘅範圍，所以呢，我哋湛江叫軍港城市呢，南海艦隊2條軍艦都係我哋湛江嗰度。大家得閒真係可以去湛江睇一睇，我家鄉嗰度變化好大軍港城市所以你去到嗰邊嘅話呢，唔單止有機會可以品嚐得到最地道嘅湛江雞，仲可以食到我哋湛江最有特色嘅海鮮。海鮮你哋喺香港食得多啦，但係你有冇食過沙蟲刺身冇，唔敢食刺身唔緊要，新鮮嘅粉絲蒜蓉蒸沙蟲，好正㗎係生蠔你哋敢食係咪先？生蠔敢食新鮮嘅沙蟲，你話你咁樣唔敢食？沙蟲粥試過未？好甜㗎喎！我哋當地嗰啲細路仔你就話呢啲都唔啱嘅話，椒鹽沙蟲，椒鹽泥炆你都敢食椒鹽沙蟲唔敢食即係你哋而家聽到條蟲驚係咪先？哇！你要知道呢條蟲好架勢㗎喎，喺我哋當地人嘅話呢，我可以咁同